好，大家好，歡迎收睇大點擊角色，唔係角色扮演，大點擊一台嘅節目，我係你哋嘅主持人獨角豬。今日咧就我啊想試下唔用我個樣，咁樣就咁去睇啦嚇。咁咧，琴日我去咗邊咧？琴日咧，我可以話俾你聽，琴日咧我係去咗大家都知㗎啦，即係嗰段片咧就係咪我去咗新湖旺角嗰度咧就拍㗎啦，拍嘢。咁唔知會唔會再有機會再去拍咧？我唔知，但係咧我都咩㗎啦，可能今日講啲乜嘢咧？今日就講下模型啦，或嘅嘢啦，就係膠水。膠水有啲咩分別咧？我講模型膠水啊，嗱，模型膠水主要嚟講咧就係有幾種嘅，嗱，最常用就係通常咧就係 PS 嘅膠水，同埋 ABS 膠水。ABS 膠水就係 for ABS 膠嘅，PS 膠水就通常一般嚟講，我哋嘅玩緊嘅模型咧都係用 ABS 膠水嘅，嗰啲啊。咁就咧嗱，咁點講咧？就話咧，高達模型通常都係用 PS 膠水㗎啦，好少話而雙星有啲件咧係用 ABS 嘅，譬如我唔知係咪，譬如一啲四驅車嗰類膠啦有少少係嗰啲係 ABS 嘅，嗰啲防強化塑膠啊嗰啲屬於 ABS 嘅嗰類。咁通常雙星有好多有啲件係用 ABS 嘅。咁 Bandai 係咪Bandai 係咪冇 ABS 膠嘅模型咧？唔係冇嘅。HGUC 魔蟹嗰個骨架咧都係有 ABS， 都係 ABS 膠嚟嘅。所以咧你哋用你哋嗰陣時用如果你譬如爛咗個架想黐翻嚟咧，用 ABS 膠啦。如果你冇 AA 膠嘅話，可以用 ABS 膠水去黐都得嘅。咁呢個問題就嗱，有人問我有個問題問我獨角豬，我係一個數組人士，數組咁我係萬一咧，我剪鉗嘅時候，剪一啲模型件出嚟嘅時候咧，脫肉嘅時候咧，即係剪過多咗即係脫咗肉即係嗰件件崩咗點搞咁其實咧好簡單嘅，崩咗咧就如果你係上色嘅，用筆地A 膠嘅，用 A 膠嗰啲咧，佢填翻佢咧，再磨翻正咪得啦咁如果嚟講，但係問題我係數組嘅，咁點咧？有辦法嘅，咁你就應該用嗰啲模型框嘅框支，一定要同嗰件件嘅色係一樣㗎一定㗎。咁咧你就攞啲模型膠水浸一浸嗰啲框，浸到溶晒溶晒嗰啲膠水度，就攞佢結塔塔嘅時候，就抿落去嗰個凹陷個位度。凹陷個位度補咗佢，補平咗佢之後打磨，咁就得㗎啦，咁就冇問題㗎啦。咁你再噴翻燒光咧，遮晒㗎啦，其實就可以遮得遮到咩咁如果嚟講阿豬咁冇呢個咁有冇其他辦法咧？如果冇 PS 膠水，咁我點搞咧？咁其實辦法唔係冇嘅，咁我可唔可以自製模型膠水係可以嘅？模型膠水點樣自製咧？你就用你其實好簡單，去五金鋪，你買支天涯水啦10蚊8蚊啫一支十元八塊到嘅天涯水我頂多我覺得而家嚟講咁大支，我都頂多20蚊到，可能你當你密探上頂多我都係覺得係20蚊到啫。咁你買翻嚟，咁你揾個咩容器倒啲出嚟啦細細個嘅玻璃容器啦，一定如果塑膠會溶鬼咗嘅玻璃容器啦一定係最好用嘅就係玻璃容器咁揾個漏斗咧漏落去一定啲膠嗰啲天涯水唔好，如果唔係扭到咩咧有腐蝕性㗎，小心唔好整到眼整到眼有事㗎，好大鑊㗎
我咁講俾你聽，咁你攞啲模型嘅框嗰啲，即係你砌完模型嗰啲唔要嗰啲，你咧就將嗰啲框抌落個裝滿咗天牙水嘅樽度，即係你中意咩顏，啲膠水係咩色嘅咧，你就咩啦嚇。咁你抌落去浸，同樣㗎，其實都係咩嘅，同樣道理，抌到日子有功之後咧，嗰啲咧就會變成模型膠水嘅，就會變成模型膠水用㗎啦咁你攞去用愛嚟咧，愛嚟黐模型都得㗎啦，你又唔使買模型膠水死啦，邊度揾啊？你唔使去嗰度嗰啲就得㗎啦。嗰啲膠咧就一定用到你嗰啲模型膠，因為點解？佢係用你啲模型膠嚟到黐啫嘛。咁啊用，其實原理咧就係話模型膠水原理就係話將你兩邊嘅模型件溶解結合，通常都而家咧嗰啲光固化件咧都係用呢招啊，兩邊嘅件咧融化咗結合嘅好。因為咁樣咧，咁呢件件咧黐得實淨嘅。但係如果你用 AA 膠咧會斷嘅，因為點解？AA 膠嘅作用咧就只係一個將兩件嘅件咧互相黏附住先至結合嘅互相黏附住結合，你唔係話溶解佢式結合，有兩樣嘢嚟嘅要搞清楚呢樣嘢好似我講呢啲等下先，而家到4點。而家都幾分鐘，咁樣做嘅，咁就可以咁樣接合，但係你要等到佢乾咗之後咩啦我本來我今日想介紹一支咧綠蓋膠水嘅，而家咧出邊買嘅膠水咧，好似黑膠水棍氏黑膠水啦，我唔知係咪棍氏啦嗰隻另一隻就係最多人用就係雙星。以前我係用八蓋嘅，後尾八蓋都冇橙蓋。橙蓋有個好處就係嗰陣味咧又冇咁勁，不過唔好聞得多因為佢雖然係香橙味，但係你聞得多會嗨嘅呢啲嘢真係唔好咩會中招㗎唔好聞真係你唔好故意聞到嗰啲問題咩，但係唔好真係中意嗰陣味去聞真係呢啲有害嘅，真係我即係講俾啲人聽咁亦都唔鼓勵你咁做呢樣嘢對身體有害㗎，啲天牙水嗰啲嘢呢樣嘢有害㗎，呢啲嘢會傷害腦神經㗎嗰啲嘢嗰類㗎千祈唔好咩咁我建議就最好咧用膠水咧最好戴翻個口罩啦唔一定戴 N95嘅，戴翻個外科口罩已經得㗎啦。其實已經都可以冚到啲味㗎啦唔需要話咁誇張嘅，即係你戴有 N95你戴 N95咯。如果你中意嘅話，冇問題冇所謂嘅呢啲嘢最緊要捕捉安全措施啦，呢啲嘢啦，即係我哋有陣時好多時咧，我建議人哋咧戴口罩即係你譬如噴油你都戴翻個口罩啦呢樣嘢。你鉗嘢嘅時候即係咳嘢嘅時候，你戴翻副護目鏡咁樣，都係點解要咁樣講咧？其實我係主張翻啲人咧係要注意呢個玩模型要玩模型玩得開心，安全都係重要㗎呢樣嘢。咁樣講，咁大家都咩啦？同埋而家時代進步咗咧，而家好多模型件咧。都個上色都做得完善咗嘅，上色工具模型件嘅組裝咧都先進咗好多，同埋啲位都好準咗好多嘅，因為科技進步咗呢幾十年嘅演變高達模型有40幾年嘅演變，差唔多有半個世紀咧，嗰嘅技術已經全部咧唔同晒㗎啦，已經即係你睇下80年代嗰陣時。我哋玩單一式模型個年代嗰陣時我就係黐膠水黐到成隻嘢周圍都係膠水，都唔知點解，冇人教我哋打磨㗎，嗰陣時冇講㗎，後尾就知道，原來可以打磨嘅，原來可以咁嘅，原來可以上色嘅，
哦，上色咁樣嘅，哦點樣啊？原來要用氣泵噴嘅呢個嘢，哦原來而家又有 mark 架出現，mark 架其實喺90年代中咧，94年度應該有嘅啦，嗰陣時已經係《機動武鬥傳》嗰陣時已經有嘅。噴灰咧係我喺90年代初已經有嘅啦，噴灰啊呢樣嘢，即係我要講翻啲嘢咧幾時有嘅嘢。咁你問我咧，今日介紹副模型咧，其實都係有一定日子嘅。呢啲嗰啲模型 pass 咧，點解模型 Bandai 要出啲模型 pass 咧？就係因為有陣時咧，我買啲 HGUC 嗰啲模型咧，係往往有啲缺陷嘅。係咩缺陷？啲手嘅缺陷。點解我咁樣講話手嘅缺陷咧？往往時咧，啲機械人啲手咧，啲機動戰士啲手咧，佢有陣時揸劍咧，佢係連佢嘅拳頭咧係連住把劍嘅。你叫我大佬，我到其時我唔想揸劍啊，我想揸槍唔緊要啊，揸槍有隻手嘛。但係問題就話，我想揸斧頭得唔得啊？點揸？冇得揸。咁於是乎咧就會出咗啲散裝嘅拳頭，即係以前咧喺80年代嗰陣時咧，Wave 咧都有出呢啲嘅，不過佢啲就可動啊，有啲係白鐵做啊，嗰啲手板件嚟嘅。而家咧就直頭咧 Bandai 就出埋呢啲啦，拳頭仔啦呢啲，咁其實幾方便嘅，不過幾廿蚊一盒啦呢啲都差唔多嘅，其實都冇乜點樣漲價。咁有好處嘅呢啲就話咧，佢 fit 晒高達嗰啲模型咯。咁我嚟用啦咁我就即係因為有陣時砌某幾隻吉姆咧，佢啲手係咩嘅，咁要換咯，換咗佢咯，咁要改要執嘅，有陣時有啲嘢咁如果佢揸槍嘅隻手又唔就用翻原裝嗰對手冇問題，但係如果佢話要揸另一啲劍咩成咧？話唔揸武器嘅時候咧，咁我就要換一對呢啲咁嘅手，即係手握拳頭嗰啲咁嘅手嚟到改嘅咁樣用，點解咧？喂，型啲咯，呢啲拳頭係型啲嘅同埋你執過去都你執得靚啲啦，有啲嘢拳頭咧，以前咧。你問我識唔識執？我唔係話唔識執，識執嘅。不過問題就係話咧，我唔想咁用混合筆地嚟執咧，執到你死啊！講真得㗎，我識㗎，雕翻出嚟咯，揾混合筆地，跟住然之後剪咗 cut 咗啲手，然之後喺度猜完混合筆地，跟住然之後攞支針，攞支牙籤慢慢挑翻個樣出嚟，嗰啲咧係做到㗎，但係問題。哇！大佬你唔好搞我啦！呢啲咁嘅嗱，呢啲嘢唔係話做唔到，係做到係好嘥時間嘅，同埋咧，而家模型人咧，因為懶咗，真係懶咗㗎佢哋。點解話懶咗咧？好簡單，而家係高達模型，而家出得越嚟越完美，但係亦都好多問題嘅，即係佢仍然保留翻啲嘢俾你嘅，譬如嗰啲咧腳板底咧透膠咧，你點樣去搞掂啊？搞掂好簡單啫，揾啲膠框塞翻落去，跟住你中意補下啲 AA 膠又得，你倒啲 AA 膠落去又得，你中意倒啲咩滲線膠水落去咁樣，然之後就揾筆地捧埋，乾咗揾筆地捧埋佢，咪慳翻好多筆地咯。但係問題你如果用普通液體支裝筆地咧，係會下陷嘅講埋俾你聽，下陷咁點啊？用混合筆地咯，跟住再用，咁咪慳好多咯。混合筆地唔好全部用晒混合筆地，用晒混合筆地話你有排光啦。呢啲嘢我哋知嘅咧，即係我哋點用？唔用混合筆地，用數鋼土咯，平啲啊嘛。但係問題數鋼土搞到成手就污糟邋遢，都係混合筆地乾淨混合筆地乾淨啲即係咁講冇咁黏手啦。即係有啲嘢就混合筆地係比較靚啲啲質地，膠啲，有啲膠質同埋柔軟度咯其實要講有陣時，但係如果你話多嘅話，大件嘅嘢道具嘅，即係 cosplay 嗰啲咧，我梗係用數鋼土啦
用華為筆你多都唔夠俾啦，大佬成本重啊，你明唔明啊？咁我哋咧就變咗咧，哇，講咗咁多啦，咁咧即係變咗我哋而家修補嘅嘢咧，我哋除咗用模型膠水之外咧，仲可以用 AA 膠、爽身粉、卡士粉都得嘅，卡士粉都可以做修補。即係嗰啲 HG 粉啊，我哋而家都唔見人用嘅，通常都係我哋通常主要嚟講就話用啲最容易揾到嘅嘢，譬如爽身粉同埋呢個 AA 膠502嗰隻，或者唔知係502定501，總言之係萬光嘅 AA 膠，記住係萬光嘅 AA 膠，唔好用快乾，快乾一倒落去就即刻乾晒，你又溝唔勻嘅，你要有俾一啲時間佢可以混埋一齊嘅時間嘅膠嘅 AA 膠咁樣，而嗰隻已經冇得賣啦，咁我唔知咧大陸咧有邊隻501定502可以代替咧？咁你識我嘅人咧，唔該話俾我聽啦同埋咧有啲膠嗱，同有一樣嘢咧，洗模型油咧，有人問我用啲乜嘢嚟洗咧？嗱，下次會講下俾你聽嘅。咁我講到呢度咧，我就希望大家咧就訂閱大點擊一台，俾個 like 我，多啲留言同埋分享出去，好唔好啊？OK，仲有訂閱係免費嘅好啦，講到呢度差唔多啦，拜拜。